大家好，我係 Lolo，呢個係日本製作緊遊戲嘅 Sound Designer。呢一個呢係一個全新嘅系列，每一集呢，我哋會用唔同類型嘅 Sound Effects 做主題，例如係腳步聲、UI 聲、環境聲等等，然後由淺入深出嘅方式，令大家慢慢識得去分辨一個 Sound Effects 好唔好，又或者呢點樣可以令佢更加好嘅。我哋呢條片呢唔會直接教你點樣去做 Sound Effects，但我哋相信大家睇完呢一個系列嘅片之後呢，會提高聽力同埋提高對聲音嘅敏感度。對於近年嘅遊戲嚟講呢，腳步聲係越嚟越重要嘅元素之一嚟嘅，咁所以呢，我就揀咗腳步聲嚟做我哋第一集嘅主題。喺依家呢，唔單止係第一身嘅遊戲啦，喺第三身嘅遊戲，甚至係最新嘅 2D 或者係橫向遊戲都好，例如係 Hollow Knight、Metroid， 甚至係最新款嘅 Mario 等等。喺10年或者20年前嘅橫向遊戲呢，應該就唔會有腳步聲，咁但係而家呢，係一定會有腳步聲咁滯㗎喇。腳步聲喺大眾嘅眼中咧，可能並唔係好顯眼嘅存在，但係喺大部分遊戲裏面咧，佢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因為我哋每個人對腳步聲咧係非常之熟悉啦，有腳步聲咧，我哋會覺得更加自然。相反，如果冇咗腳步聲或者個聲有問題嘅話咧，我哋好輕易咧就會察覺到嘅。我哋人類由出世到而家係一直聽住自己腳步聲長大，潛意識裏面咧係會透過腳步聲去做好多判斷嘅。例如我哋會知道隻腳踩到啲乜嘢啦，着住啲咩鞋啦，有冇濕度啦，對方嘅距離啦，喺室外定室內啦，甚至對方係咪人或者係有幾多人。因為咧我哋真係由細聽到大啦，咁所以就算我哋唔透過啲咩訓練都好啦，我哋某程度上咧都係分辨出嚟嘅。喺呢度咧我會俾3段喺草地上跑步嘅聲大家聽嘅，咁我亦都會俾3個答案大家啦，咁大家可以做一個 matching， 到底邊一個聲係配邊個答案嘅。首先第一個咧就喺草地上跑步嘅人，第二個咧就係喺落雨嘅時候喺草地上跑步嘅人，同埋咧一隻馬喺草地上跑步。咁大家咧可以細心聽下邊一個聲係屬於邊一個答案嘅。如果係冇乜信心嘅朋友咧，可以翻轉頭聽多一次，然後先再去對答案嘅。咁呢度咧，我會順翻次序去播啱啱個聲，會連埋遊戲嘅片段咧俾大家睇嘅。咁大家咧可以睇下自己有冇估得啱啦。相信大部分觀眾咧都聽得出邊個聲打邊一個聲，但如果有錯咧都唔緊要嘅，因為只要你由今日開始起咧，慢慢去留意多啲唔同嘅聲啦，咁你隻耳仔咧就會變得越嚟越好噶啦。咁嚟到最後啦，我哋會一齊咧去幫一隻遊戲咧去配下腳步聲，咁我哋就一齊嚟睇下呢條冇聲嘅片先啦。係啦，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一段喺呢個磚頭上邊同埋喺沙地上面跑步嘅動畫啦。咁咧我就喺網上隨便揾一啲免費嘅腳步聲素材黐落去嘅。咁大家咧可以留心聽下到底有咩問題。咁之後咧我哋慢慢會改善個聲嘅。咁呢條片咧我係用咗1個腳步聲啦。咁然後不停咁 loop 咧，咁就有咩效果嘅？相信有啲人咧會聽得出咧個聲好似有少少奇怪或者啲違和感。如果認真啲去聽嘅話咧，就會聽得出其實佢個聲咧係似係着緊皮鞋啦，然後踩去木板嘅聲嚟嘅。咁但係咧喺畫面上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角色咧係赤腳啦，然後去踩向磚頭嘅地板同埋踩向沙地嘅。咁我哋咧就揾啲再適合啲嘅素材黐落去，然後睇下咩效果啦。聽落咧好似已經好咗啦。咁今次咧就好明顯啦，前半咧佢真係踩緊一個磚嘅聲，咁後半咧就踩緊一個沙嘅聲嚟嘅。咁但係咧聽落都係有少少唔係好自然喎。咁點解會咁樣嘅咧？其實個主要原因咧就因為我哋只係用咗1個個腳步聲啦，不斷去 loop。而我哋人類或者動物都好啦，或者行路嘅時候咧，其實左腳同右腳嘅行路姿勢啦，或者力度咧，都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加上咧，我哋行路嘅時候咧係有分重心腳啦，所以一個自然嘅腳步聲咧，聽起嚟應該係輕重輕重咁樣嘅。咁我哋咧試下做一個輕同埋重嘅腳步聲，然後咧去 loop 住播呢2個腳步聲，睇下會唔會好啲啦。咁呢度咧，我哋會播翻 Level 2嘅版本。
然後再播新嘅 Level 3版本俾大家聽嘅，等大家咧可以更加容易去聽出個分別。呢個版本咧，大家好明顯可以聽得出咧，佢係左腳右腳係有輕重之分啦。咁然後咧係輪流咁播放嘅，聽起嚟咧會比起之前嘅版本更加自然嘅。咁其實到咗呢一個階段咧，我覺得已經係比較可以接受到嘅一個腳步聲嚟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唔會滿足喺呢個階段嘅。咁所以我哋嘗試咧去再做一個更加靚仔啲版本啦。咁啱啱嗰個 Level 3咧，我哋係用咗2個腳步聲去 loop 啦。咁我哋咧會做一個4個腳步聲去 loop 嘅版本。咁應該咧個效果會更加自然嘅。咁同埋因為佢個聲咧本身唔夠靚仔啊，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啲高音同埋低音嗰啲比較難聽啲嘅位咧，我 cut 走咗佢嘅。咁咧我哋一口氣嚟聽下 Level 2去到 Level 4到底個分別係點樣㗎啦。相信大家咧都可以聽得到 Level 4嘅腳步聲咧係已經非常之自然㗎啦。咁今集咧就到呢度為止，希望呢集嘅內容咧令大家對 Sound Effects 有更深嘅概念啊！咁大家以後咧可以打機或者係睇動畫嘅時候咧，留意多少少佢 Sound Effects 到底有咩位做得好，有咩位做得唔夠嘅。只要留意多啲，聽多啲，對耳仔咧就會慢慢越嚟越好㗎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